Hello，大家好。我哋上次咧就畫咗方形同埋圓形啦。今次我哋就嚟畫一個現實上都會大家會容易攞到嘅材料。咁我哋今日咧就畫蘋果。咁我哋今日咧其實係會有畫3個畫法嘅。第一個啦就係重複一次我哋上次畫嘅黑白素描啦。然之後咧就係會用廣告彩去做一個色塊嘅畫法。咁大家咧就會明白一啲點樣圓形比較類似圓形嘅物體啦，去做一個陰影嘅排列方法嘅。咁第3個咧，我哋就會用木顏色去畫一個素描嘅。咁啊，有好多人我都明嘅，咁就覺得黑白咧有時就悶咗啲，但係咧佢哋又唔係好識點樣用顏色嚟畫喎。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我哋係會用3個嘅顏料去畫嘅。咁開始之前啦，咁而家大家就會見到個蘋果，咁就我哋又嚟講翻我哋上次學到嘅嘢啦。首先就係高光位，高光位咧就係成個畫面裏面最光嘅部分啦。咁睇翻啦，而家呢個蘋果咧嘅高光位咧就會喺依度，因為個光咧喺依邊打落嚟嘅。咁所以咧，依邊咧係相對會光少少啦，而依邊係會暗少少嘅。咁當然咧，最暗嘅部分都仲係呢個物件啦，同埋地下嘅接觸嘅依度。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會畫咗呢個黑白素描先，去點樣畫一個類似圓形嘅形狀。咁相對提醒翻大家啦，因為呢個蘋果咧，佢一個弧形嚟嘅，佢唔係一個方面嘅。咁佢嘅陰影咧都會好似先前咁樣啦，佢係一個咁樣嘅弧度，係有弧度嘅陰影。首先咧，我哋素描都係用翻我哋上次所講嘅素描筆啦。咁今次都係用翻3B 同8B 為主嘅。咁大家如果之前冇睇到點樣去揀素描筆嘅，可以睇翻之前畫方形嗰集。咁我哋咧就開始啦。首先個蘋果啦，我哋上次係講一個圓形，我哋今次其實都係類似嘅。咁就首先就因為佢蘋果咧唔係一個圓形嘅物體，咁頭先都見到啦，佢呢個蘋果咧其實咧有啲大有啲細嘅。咁我哋咧先前講零方物圓嘛，我哋咧就可以用線畫咗一格格去大概個樣先。講得好抽象嘛，其實就唔係咁難嘅。大概畫咗個蘋果，而家好似有啲奇怪咁樣喎，咁我哋就可以慢慢收翻細佢。因為始終咧冇一個蘋果咧係會真係一個圓形咁樣嘅。咁我哋就大概跟翻個形狀啦，去即跟呢個位咧就係會肥少少嘅。起碼我而家手頭上呢個蘋果係啦。咁每個牌子都唔同嘅，有啲咧就而家好興嘅白雪公主就類似呢種蘋果啦，有啲咧就係比較長方形少少嘅深紅色嗰隻，我唔知叫乜嘢。咁但係嗰隻就食落就沙沙地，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我哋又唔係講蘋果，係啦。咁基本上咧個大概嘅蘋果咧就做咗噶啦。咁但係有個蘋果定噶喎。咁我哋就最緊要咧呢個挑戰咧就係點樣畫到個粒落去嘅感覺。咁我其實呢度咧有個定 ，OK。好啦，咁樣照舊啦。我哋唔要嘅部分咧都係拆咗去嘅。咁喺個素描入邊咧最難咧就因為佢係由一個有色嘅物體變做而家黑白嘅物體。咁所以其實咧，我就會建議大家打光方面咧，比較一個強烈啲嘅光暗，咁大家容易分辨一啲嘅。咁而家就係光喺上面呢度嚟，咁呢度咧就會係暗啲嘅，照舊呢隻白啲，呢度就會暗啲嘅。咁同樣啦，呢度咧頭先我哋睇到啦，喺呢度係一個高光位嚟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唔使做任何嘅光暗，唔使做任何嘅暗面上去。咁都係啦，點樣做一個弧形嘅陰影咧？
慢慢排線。咁當然我而家畫得疏啲俾大家睇到啦。咁如果我密啲係點啊？密啲嘅情況下，咁已經見到咧，其實係一個弧形嚟噶啦。咁再話我再熟手啲啦，咁我咪可以一筆一筆咁樣落咯，跟住慢慢控制隻手，慢慢淺色、深色。但係最開始咧，我會建議大家係做一個排線先嘅。咁因為啦，上次係畫石膏像咧，佢係本身一個白色嘅物體，所以咧我哋相對係會淺色少少嘅。咁今次咧，因為佢係一個紅色啦，咁基本上咧可以俾咗一個顏色佢先嘅。咁喺呢個步驟俾一個顏色佢嗰陣時咧，你可以係即根咁樣排線，做一個圓形都得。咁亦都可以咧，好似而家咁樣俾咗一個顏色色塊佢先，同一個方向咁俾咗個顏色佢先。咁呢個就會相對簡單啲。咁如果你做圓形即根排線，慢慢做個顏色咧，嗰個就可以當係一個練習。趁佢淺色嘅時候咧，練下隻手點樣方便去做一個排線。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做咗啦。咁當然啦，呢度咧拆翻走佢先，因為呢度其實就唔使畫出嚟嘅，個光位應該係要留出嚟嘅。咁而家已經有兩個層次啦，光位暗少少個蘋果。咁佢即跟呢個係光喺呢度嚟啦，一路個光一路咁樣散，呢度咧都係會深色少少嘅，唔會深好多。我哋繼續我哋嘅排線，慢慢排啦。係咪覺得相比起依邊咧，而家係覺得佢係一個弧面咧？我哋就係要做呢樣嘢啦。佢下面一定係深嘅，因為光到唔到。呢邊都係會深嘅。咁我覺得大家一開始咧就唔需要，而家呢個 moment 就突然間呢度一定係最深，一定好大力畫咗先，可以同一個 level 顏色嘅 level 咧一齊慢慢加落去。素描咧最緊要咧就係慢慢嚟，慢慢加。係啦，我哋而家咧就已經係做咗啲弧形噶啦，中間圓形嘅形，佢咧基本上咧佢個弧度即根咧一定係越嚟越彎嘅，咁到中間啦，佢就會相對平啲。呢個就係佢個形狀啦。咁同樣啦，因為我哋而家咧係由依上面望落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彎度啦，好似嗰個地球咁樣一格格嘅，咁就會方便大家去聯想。我哋繼續慢慢近乎垂直，然之後再彎翻過去，係咪冇想象中咁難呢？好啦，我哋要銜接翻呢一個面啦，咁我哋就再輕力啲，做翻個 gradient 自然少少，畫翻上去。因為啦，呢個位咧係凹入去嘅，光喺呢邊嚟嘛，咁呢度咧係有少少光位嘅，咁我哋暗咧就喺呢個位啦，暗少少，都係一樣啦，因為佢係一個弧位嚟嘅，呢度弧上去嘅，咁我哋咧個陰影就會咁樣做上去。點解度漏咗呢條線咧？係因為佢係個定嚟嘅，個定咧就深色翻少少，陣間做。咁我想呢度都顯示到佢弧形，但係佢呢度打咗個光位點咧，係即跟做少少，做幾條線。咁而家就有少少弧度啦，同埋即跟呢啲位啦，即跟呢度係彎入去嘅，弧入去呢個弧入去嘅，所以咧我哋都係咁樣彎過去。
呢度因為會再深色少少嘅，咁我哋呢度再深色點啊？大力翻少少，咁我哋就而家可以睇到光係呢一邊嚟，呢度暗少少，然之後呢度係最暗嘅。咁我哋之後咧就可以做個影啦。咁我就轉筆。咁我哋頭先呢度已經畫咗個深嘅位啦。因為個影呢度咧，佢係會比個蘋果深色啲嘅。咁基本上咧，做翻深去。我哋依邊個影咧係會實少少啦，因為光喺依邊打過嚟，嚟到依邊咧佢就會越嚟越虛嘅，都係一樣。如果唔可以咁樣一次過咁樣慢慢做嘅話咧，都係慢慢排線，慢慢輕力，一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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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慢慢做就得噶啦。最緊要唔好心急。素描一個需要耐性嘅嘢。咁同樣啦，因為個影本身呢個蘋果咧係一個相對似弧形嘅物體，所以佢個影咧係會相對係一個橢圓形咁打落去嘅。咁我哋要注意翻個影咧，唔好後尾變咗方形或者起角咁樣就得噶啦。係啦，咁而家咧就會覺得佢比先前突出咗嘅。咁我而家轉翻呢個嘅3B 咧，咁就淺翻少少。咁如果你覺得8B 啊或者6B 太跳嘅話，你可以係用翻啲4、5B 咧，係即跟大力少少畫。咁我而家係純粹想俾大家睇翻一個好明顯嘅影，咁我先揀用8B 嘅啫。咁當然啦，我話而家好似個番茄咁樣喎，唔係好似個蘋果喎。因為頭先我哋見到蘋果咧，佢即跟啲皮啦，呢度有啲紋路，有啲唔同嘅 pattern 嘅。咁大家係可以去畫翻嘅。咁佢頭先蘋果一條條咁紋啊嘛，都係好細力咁樣。咁你當然你可以終極挑花係咁樣嘅，你可以慢慢數佢有幾多條紋啦，但係你都可以係大概嘅，因為每個蘋果都唔同。當然啦，你話佢嗰啲點點，你就可以用翻先前嘅素描擦膠印翻佢出嚟嘅白色嘅點點咁樣。我哋而家就唔好太深啦，嗰啲紋深少少就好啦。俾人睇得出佢有少少條紋理，咁但係咧又唔需要好似挑黑咁樣咧畫咗落去嘅。咁如果我太深色，佢會點樣咧？大概啦，好，照翻頭先個步驟，呢度都係深色嘅。如果我係一個好深色嘅狀態畫咗上去，咁而家咧就會覺得似係用挑黑刀咧界咗好多唔同嘅紋喺入邊，咁我哋就唔需要嘅。即係我哋同蘋果冇乜深仇大恨噶嘛，咁我哋咧輕輕地畫就得噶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初學者嘅，我覺得你其實可以唔使做呢啲嘅，就做好咗一個光暗個過渡，咁就 OK 噶啦。多餘嘅線條擦走去，係咁就係一個素描蘋果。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畫一個廣告彩嘅版本嘅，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畫咗個稿喺度啦。咁簡單咁介紹一下廣告彩先。咁其實我覺得平嘅已經夠用噶啦。我哋通常就會見到文具鋪有呢隻啦 ，Pentel 嘅支裝啦，有呢啲嘅樽裝啦，有櫻花牌嘅。咁基本上我覺得你哋平平地咧買一支嗰啲玩得噶。呢啲咧其實一啱裝咧，我就唔建議你哋一開始就買嘅，因為咧佢真係好襟用嘅。咁如果你唔 sure 自己中唔中意畫嘅情況下買咗，咁都係嘥嘅。咁即係不如平平地買啲支裝試下先。咁佢通常咧就會有
我哋擠咗出嚟，等佢乾咗之後用啦，又或者咧係即時咁樣擠出嚟用嘅。咁我個人就覺得咧，佢啱啱擠出嚟嘅話咧，佢嗰個覆蓋力咧係會比較好嘅。咁佢乾咗之後咧，佢個覆蓋力咧就會差少少。咁但係咧，呢一個咧，佢就會比較方便你去用咯，因為你每次就唔使咁樣擠咗出嚟之後啦，你又要洗，同埋佢有一個去水溶性嘅，就唔係好似亞克力咁。咁你變咗你擠好咗之後咧，基本上你放喺度成年，你中意嗰陣時出嚟畫兩筆咧，咁都 OK。咁就唔使好似我而家咁，每次要畫之前咧，我就要擠出嚟咁樣。係，我陣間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個分別嘅。哦，呢隻係其他牌子嚟嘅，但係冇關係嘅，都係差唔多。點解要擠啡色咧？因為如果我哋溝啲啡紅啡唔係紅色橙色嗰陣時咧，溝啡色咧，佢會深色就會自然啲，咁就唔好溝黑色。好，照舊啦。水要分兩格嘅，一格咧就係俾你洗筆嘅污糟水啦，跟住乾淨嘅水啦，最好就有紙巾係織巾啦，就我嚟洗完支筆之後咧整翻乾淨嘅。咁當然啦，仲有我哋嘅水彩筆，就係咁多。咁點解我話先試下個覆蓋力先？樣啦，佢係水溶性嘅。你落多啲水，佢就淺色啲。而家呢個咧就係啱啱新鮮擠出嚟嘅，我落翻多啲，好洗乾淨佢。咁而家我落翻呢個係本身乾咗嘅，我而家整翻濕佢啫。應該大家見到個分別噶啦。佢呢個咧，佢個覆蓋力會好少少嘅。咁呢個蘋果有少少黃色噶啦，咁我哋可以，其實我自己個人咧就會建議大家淺色嘅地方整咗落去先。咁但係錯咗都唔緊要嘅，因為佢係水溶性嘅，你之後可以 merge 翻埋一齊嘅。咁我哋頭先個蘋果喺依度啦，係會有少少黃色嘅。我會落多少少水，因為其實呢個就唔係一啲咁深嘅黃色。落咗先，咁我哋用翻頭先呢個色塊嘅概念，呢一格係黃色，呢一格都係，呢度都有啲啦。咁我哋到紅色啦。其實我自己個人啦，我畫紅色嘅嘢咧，我係會放少少橙色落去嘅。我覺得佢就會比較飽和少少。我講緊啲咩咧？試俾你睇，紅色、黃色。佢而家都係一隻紅色嚟嘅，咁但係咧。而家呢個咧就似真係白雪公主嗰個classic 版啊，唔係而家呢個版本。一個好白嘅皮膚上面搽一個鮮紅嘅口紅嗰隻色，咁呢個咧就會比較柔和少少。我自己就中意加少量嘅黃色上去，係啦，你加太多佢就變橙色噶啦，但係少少咧，我覺得佢會好睇啲嘅。溝色嗰陣時。尤其是淺色咧，我哋一定要洗乾淨咗支筆先。洗乾淨支筆之後咧，仲要印乾佢嘅，加少少黃色。但係頭先個蘋果其實係冇咁深噶嘛，呢個時候你可以加啡色，或者你有深紅色嘅，你直接加深紅色都得。咁我而家如果啡色咧，佢加啡色咧，佢都係做到嘅。你見唔見到？同呢隻差唔多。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有時唔使買咁多顏色嘅咧，係最買基本嘅紅、黃、藍、黑白。當然你可以買埋啡色同紫色，呢兩隻難溝啲。
基本上你就已經夠用噶啦，你好多咧可以自己溝翻出嚟嘅。你加深色嗰時要小心啲啦，因為你加少少咧，你就會見到佢其實已經變咗好多嘅。我要稀釋下佢，差唔多啦，差唔多。我哋其實就係佢係一個個塊面嚟嘅，基本上係一格一格嘅。當然啦，我呢度頭先話淺色啲嘅，深色啲，慢慢深落去。咁我當然我可以做咗最深先嘅都得。廣告彩好就好咗，因為佢水溶啦。我之後呢啲位佢乾咗啦，但係我想佢連接得好啲喎，我可以揾支濕咗水嘅筆溶翻開佢。咁佢係一個好比較連接得好啲，佢可以咁就唔使好似水彩咁樣，佢乾咗條水痕咁樣。廣告彩佢可以捽得到嘅。一見到佢係一塊一塊，咁我呢度要深色少少。咁基本上頭先呢度，因為支筆有少少濕啦，畫過嚟，雖然我係一格格嘅，咁其實你已經見到佢係已經 merge 埋咗噶啦。我唔 sure 嘅，咁我咪畫大格啲咯。咁佢都可以好似水彩咁樣嘅，其實輕量啦，你都可以喺佢未乾之前咧落啲深色落去，其實佢都會自己走過去嘅。咁呢嚿我哋可以等佢，你支筆咁樣繞過，佢都係可以嘅。你話如果我唔想一格格，我真係睇唔出個分別啦，你可以做咗個大範圍嘅先。我可以俾咗隻色佢先，因為佢係可以改正嘅佢啲色。咁就唔似 acrylic 啦，acrylic 就係佢乾咗之後咧，你就冇得改噶啦。但係廣告彩一個好處咧，就係佢乾咗之後咧，你都係可以疊加上去啦。甚至乎頭先我呢度講，你可以乾咗之後再揾水去捽翻開佢嘅。咁我覺得咧，呢個都係一個幾 friendly 嘅顏料嚟嘅。我覺得呢度佢頭先應該係會 smooth 啲喎，啲黃色假設啦。因為有幾個畫法嘅，有啲就佢好 smooth 咁樣啦，有啲咧佢就突然間嗰格咧就會光啲咁樣。見到我而家 blend 翻開去，因為佢一條條噶嘛。咁我而家係可以去改正佢嘅。我而家已經捽得開佢啦。咁我而家就好似人哋聽音樂嗰啲 sound check 咁樣，你可以好似啲 sound check 咁，定心電圖嗰啲 friend。咁我咪可以捽翻佢啲紋出嚟咯。咁個人喜好啦，有啲人中意咁樣一嚿都得嘅。當然啦，你做呢個紋嗰陣時，記得好似我哋頭先呢個咁樣，跟翻佢個弧度。覺得唔係喎，我覺得佢唔夠明顯喎，咁你咪加翻多少少。因為我而家係用咗一隻偏紅嘅黃，橙黃。你話我覺得佢應該要再光啲嘅，你可以溝隻檸檬黃。即係黃色咧係有分偏暖色同偏冷色嘅，咁就大家需要注意一下。咁我覺得如果你哋自己買顏料唔想買咁多隻黃色咧，你可以買隻檸檬黃。因為檸檬黃咧係一隻偏冷色嘅黃色嚟嘅，咁到時如果我想去偏翻暖色嘅話咧，我溝翻少少紅色就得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呢一隻偏暖嘅黃咧，你要溝翻偏檸檬色嘅話咧，咁就難啲。咁你見到佢已經係唔同咗個感覺噶啦。當然啦，我哋頭先呢度係冇留到個白色嘅。
咁我哋就需要翻啲白色。咁當然濕嘅話咧，頭先擠出嚟嗰啲咧，佢吸發力好啲嘅。呢度啦，頭先呢個位最光係呢個位噶啦。咁我哋見到蘋果質跟呢度少少黃色嘅，咁我照加翻落去。我覺得呢個奇怪咗嘅，咁我可以揾翻其他顏色填上去都得，再遮一層，佢而家自然咗啲咯。基本上廣告彩咧就係不斷疊加，呢度佢平面咗少少，即係我哋呢個過渡有少少問題喎，咁我加翻其他顏色上去啦，可以。咁當然啦，個陰影啦，陰影其實係應該用翻，你可以用黑色嘅話，佢就有少少死板嘅。咁我呢度咧就轉啡色。如果佢未乾咧，你就會見到佢走咗過去啦。咁但係咧都唔緊要，我哋陣間可以補翻嘅。喺度深色啦。如果你想做一個淺色，你可以似水彩咁樣加翻啲水喺度，等佢自己走過去都得。又或者咧，你喺側根溝一個再淺啲嘅啡色，整翻個定俾佢。我想呢度有翻俾翻人哋睇佢嗰個果嗰個上面凹入去呢個位嘅，好似有條線咁樣嘅。你可以換支細啲嘅筆，亦都可以用翻頭先嗰支筆，做一個深紅色。咁如果我想去做得再細緻啲嘅，我哋其實就可以係溝一個唔同順序嘅紅色出嚟嘅。如果我真係好講究我嗰個顏色嗰個順序嘅，你可以首先喺度紅色啦，跟住再溝，慢慢深紅上去。呢個已經再紅啲啦，跟住咧再做一個再紅少少，再紅啲，太紅啦。你溝好咗一個排序出嚟，咁樣再填翻上去一格格，好似啲數字油畫咁樣都得，睇心呢個。咁其實我就唔建議大家而家就畫廣告彩嘅，呢個咧係俾你睇大概佢嗰個光暗，佢嗰個一格格嗰個概念係咩？咁上咗色之後咧，大家應該會比較明少少。其實就冇咁複雜嘅，基本上就係好似魔方嗰個感覺。呢個都係乾下先。咁最尾就係木顏色啦。咁我就覺得都係一樣啦。初學者係，我覺得唔應該買咁貴，因為你唔確定自己係咪中意個顏料之前咧，買啲平平啲嚟試下得噶啦。我覺得點解我會揀呢一隻咧？我以前一開始畫彩色素描都係用呢款嘅雙色嘅，咁就因為佢方便收藏啦，每邊短啦，多顏色選擇。咁但係唔好處咧，就係你見到啦，要自己刨開去。咁我哋就而家刨好咗啲筆啦。基本上咧，我哋都係用紅色系列噶啦。今日紅色、啡色、黑色，咁當然仲有未刨嘅黃色。我會揀隻最淺色嘅紅色起稿嘅。咁當然，因為其實木顏色咧係比鉛筆更加難去擦嘅，咁所以咧大家都係一樣啦，細力啲。你可以揾黃色嘅，如果你見到，但係咧我而家拍片咧，我用黃色起稿咧，大家應該唔知我畫嗰啲乜嘢，咁我就揾隻橙橙紅紅嘅起咗稿先。呢度頭先揩花咗嘅，咁你見到而家即使擦咧，佢都有少少紅喺度嘅，所以大家就麻煩少少，都係一樣啦。我自己咧會有啲淺色啲嘅地方，即係頭先嗰啲
蘋果黃色嘅紋啦，我會畫咗先嘅，因為佢唔同廣告彩啊。你如果畫咗深嘅地方之後咧，你做唔翻淺啊，所以我通常咧我自己就會做一啲淺色嘅地方先，都係一樣啦。你唔 sure 嘅，你可以喺度畫下。呢隻偏橙，呢隻紅啲，呢隻好明顯就啡色啦。通常我就唔會淨係油上一浸嘅，因為頭先我講點解紅色裏面要加少少橙色咧，因為你而家見到咧啲紅色好假。我通常上完之後咧，我會喺上面再上一層橙色嘅。而家係咪比頭先好咗？做翻嚟翻先，呢個就本身嘅，畫長啲。咁如果我加咗少少橙色上去之後咧，感覺上咧佢會開心啲，比較紅潤少少，比較靚仔啲，比較似打咗蠟嘅版本，即係 RGB 同 CMYK 嘅分別。如果大家知道 printing 嘅話，係啦，咁我哋就開始啦。你可以俾咗一個色底佢先，亦都可以咁樣，而家就開始咁樣做。咁當然啦，呢個好就好在咧，你好明白知道而家自己係做緊嗰個 gradient 係一個咩方向。咁但係唔好處咧，就因為你真係要逐筆做，有啲慢。咁第一個細範圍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呢個好處咧，就係佢而家已經有少少立體感啦。隨住你嘅排線，咁你見到而家有啲唔自然，唔緊要，因為之後我哋可以再加色嘅。咁同樣啦，因為佢中間嗰個地方咧，佢嗰個弧位越唔明顯，咁我哋就可以大筆啲，唔使做咁多下。你見到我織緊呢啲咧，佢越弧嘅地方，我個筆觸係越短嘅。但我呢啲中間咧，因為佢嗰個弧位唔明顯咧，我就會做翻長少少嘅。咁如果今次咁樣嘅排線方法，大家就應該容易啲理解佢嗰個比較球體嘅做法。我嚟到呢度加翻三條線先，因為佢呢度係凹入去嘅。我哋頭先呢度係咁樣彎啦，咁樣彎過嚟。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到呢個位咧就係咁樣弧過去。呢度呢個位已經 over 咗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呢個。咁我哋要稍微留意一下，就嚟到呢度啦。佢呢條邊係嚟到呢度嘅啫，佢係嚟到呢度慢慢彎過去嘅。咁呢度就要 soft 啲。我哋而家有個大致嘅顏色咧，我哋就可以慢慢做個深淺去啦。你可以大力少少做咗佢先。當然啦，如果你呢個階段已經係好大力咁捽到去反光咧，你之後就加唔到顏色噶啦，因為始終有少少類似蠟嘅成分，深少少就好啦。但係通常初學咧都唔會磨到去反光咁樣嘅。而家已經有啲似白雪公主裏面嗰個毒蘋果，雖然有啲爛。好，咁我而家又覺得我差唔多啦，呢隻色有啲假喎。你可以而家呢度就上一個橙色落去嘅，當然你都可以照舊咁樣彎過去都得。啲橙色嗰啲出咗界唔緊要，我覺得咁樣會自然啲。而家就比頭先自然啲啦，啲黃色，因為佢始終而家多咗個過渡，滲翻呢度。咁而家咧個立體感就會出咗嚟啦。呢度記得做翻俾佢啦，因為呢度係凹入去嘅。你覺得如果呢度係有啲漏窿噶啦，你覺得咁你就可以好似頭先咁逐層加翻啲顏色上去。度白色嘅地方唔記得加，咁我哋可以，當然最好啦，其實就係流出嚟嘅白色。咁但係好似我頭先咁樣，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咁我就唯有後期加翻上去。
呢個位。咁你會見到後期加上咧，其實已經冇咁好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啦，佢真係唔得。咁有時咧，我哋偷雞咧，就會用一個 mix media 嘅方法啦。我哋嘅廣告出又出現啦。有時我偷雞咧，我都會加翻上去，加少少。咁但係你已經見到咧，佢有少少已經起咗少少立面喺上面啦，所以佢陣間出嚟會有啲奇怪。好，再翻開佢，白少少就算啦。最好就留啦，留唔到嘅話，你就唯有揾其他嘢冚過去啦，咁就難啲。我繼續，最好就用翻兩隻啡色，即係呢隻咧深啲，呢隻淺啲。始終光喺呢邊打過嚟咧，佢個頂咧一定係會淺色啲嘅。咁我覺得個蘋果，我想再深色，但我已經冇再深嘅紅點咧，啡色。咁我哋而家做影咧，咁我哋就唔需要咁密啦，我哋可以咧係真係淺翻少少，梳翻啲窿。今次就唔追求密度啦，梳翻啲窿。咁順便咧，佢蘋果咧都係頭先見到佢有啲條紋喺個果皮度嘅，咁扮埋個果皮咧，佢就更加之似樣啦。俾翻少少條紋佢啦。咁我覺得呢個黃色太乾啦喎，咁你會揾啲紅色喺上面，呢個做示範啦，輕輕咁樣掃一陣。咁佢就冇頭先咁黃噶啦，慢慢壓翻低佢個彩度。咁而家佢變咗有少少黃，咁但係咧佢個黃色又唔會真係發光咁樣。所以點解話最開始要做咗淺色嘅先咧？就好似白色咁樣啦，你翻唔到轉頭。你即使而家係啦，做唔到噶啦已經，咁就冇得講。哦，咁我如果覺得都仲係唔夠深嘅，咁你揾隻再深嘅啡色再壓上去。咁當然啦，有其他嘅畫法可以加啲紫色啊、藍色嗰啲嘅。咁但係 beginner 嚟講咧，我就唔建議大家咁樣加法，因為你咁加咗之後咧，你自己會覺得好 confused 嘅。我會建議大家畫多幾幅之後咧，先試加其他嘅冷色系入去。咁當然跟住後尾就係畫影啦，大家熟悉筆嗰個影啦。我今次用啡色，因為我覺得呢幅畫已經用咗，都係一個偏暖色嘅色系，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再加個冷色落去。目前，咁所以咧，我就用啡色算啦。咁當然你哋都係可以用翻黑色嘅，因為而家咁樣頭先咁樣啦，貼住個邊咁樣咧，就會覺得佢好黐地啊。咁我自己通常咧就會揀一揀翻條線出嚟。慢慢推翻出去，好，咁呢邊乾咗啦，咁我哋就翻去呢邊呢個蘋果度先。廣告彩最主要咧係想做翻呢個影出嚟，因為而家佢個影同埋蘋果完美咁融為咗一體咧，我唔係好中意。但係頭先實在太濕啦，做唔到。咁而家做翻呢個就係3個蘋果嘅畫法，我會建議大家可以試呢個黑白先嘅。咁但係如果話我真係覺得黑白素描有啲無聊啦，你可以試木顏色。咁但係呢個咧，我目前係唔建議大家去做，因為始終佢多顏色咁樣去分別，尤其是蘋果呢啲咧，咁你見到佢有黃啊又有紅，佢唔係一個統一嘅顏色咧，咁大家做起上嚟咧就會麻煩啲嘅。咁我睇下之後會唔會有一啲係純一隻顏色嘅物體去做咧，咁大家會容易理解啲。咁呢個純粹俾一個 concept 大家，佢係一個點樣嘅分面嘅啫。好，希望今集就幫到大家去了解點樣去用木顏色去做一個彩色嘅素描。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